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去中國世界超市度買平價嘢，咁我會咧同大家睇下平價嘅果菜啦，跟住睇下啲乾貨同埋其他嘅物品。咁首先講下中國世界超市，又即係中國糧油，咁已經開咗好多年啦。咁係一個貨倉式嘅市場。咁佢個貨品嘅價格咧，大多數都比其他市場平啲嘅。咁呢度咧最難就係揾個車位泊。咁因為我哋多數星期六、星期日先嚟，咁揾車位咧就轉幾個圈都揾唔到。咁今日好彩一嚟到咧就有個位泊啦。咁而家咧我哋一齊開始去買平嘢啊！就睇下啲平價貨。咁入到嚟望向俾錢個位置咧，已經好多人排緊隊俾錢啦。咁我哋行過嚟呢邊有一啲超值嘅貨品啦，咁啲價錢咧都好相宜嘅。咁例如呢度有個話黃冰糖9毫半，咁其他嘅超市咧應該都買唔到呢個價格。咁一路睇咧都有啲清貨價啦，同埋啲特價品。咁睇下呢啲冰糖啊、蔗糖啊都好平。咁最抵咧就係呢啲咁嘅紅蘿蔔啊，你望下，4毫9一磅。同埋隔離呢個蒜頭1個 kg 一包，都係2個1毫9，相對外邊咧大概4蚊至6蚊一盒。咁同埋望落咧都好新鮮嘅。咁睇翻過嚟呢邊咧，好多人揀嘅富士蘋果9毫9一磅啫。咁同埋呢啲彩色椒。外表咧就望落去唔係咁靚，咁但係價錢就幾靚下嘅，9毫9，咁望都幾新鮮。咁望翻嚟呢邊有西蘭花，咁個白加利1個4毫9一磅，咁又係唔錯嘅，好新鮮。咁外邊其他市場咧就差唔多2蚊先買到。咁呢度呢個青葱咧就1個1毫9又可以買到3紮啊！咁我呢邊就係奶油白菜1個08，西瓜就7毫8。咁呢個高麗菜咧就更加平，3毫半一磅。咁但係望外表好似麻麻地。咁呢個咧就係超值抵嘅，薯仔1包起碼有5磅。1個4毫9一包。咁呢個咧就係番茄1個08一磅。咁又望我都好新鮮嘅，尤其呢個無瓜1個2毫9一磅。咁擺咗2日咧，佢都仍然係好新鮮嘅。咁我哋都有買咗呢啲。咁行翻過嚟呢邊睇到啲青瓜仔，1個6毫9一磅，好靚。咁一路咧呢度因為今日係星期六㗎，咁好多人，最多人就係呢個部門呢個位置。咁啲貨品咧都好多，咁星期六咧人係比較多。但係啲嘢咧就比較新鮮嘅，同埋多嘢賣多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行到嚟買米呢個位置。咁呢度有唔同牌子嘅米，咁有泰國香米啦，同埋又有絲苗米。咁嘅泰國香米雙喜、萬里香或者金章都唔錯嘅。之前都試過食。
咁望翻過嚟呢邊嘅家樂牌雞粉，8個4一罐，相對外邊呢12個9毫9。我啱啱先買咗一罐，咁見到呢都忍唔住再買多一罐。咁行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啲有梅菜啦，同埋有一啲菜脯賣嘅，同埋有其他嘅葉菜。咁個價錢呢都同外邊相比呢，佢係平啲嘅。咁所以我哋都買咗一啲。咁望翻呢邊呢，有另外一個特價嘢，就係生鹹蛋，6個2毫半兩盒。咁出邊呢揾生鹹蛋呢都唔係咁易揾，而家大多數都熟咗嘅，咁都係抵買。咁行過嚟第二行就係即食麵啦。咁有唔同牌子嘅即食麵啦，咁嘅價錢呢都係相對平啲嘅。咁呢度有一啲係壽桃牌啦，跟住有啲中國嘅牌子成都麵，又有啲日本嘅。咁出前一丁都有好多。咁過嚟呢邊就係唔同品種嘅辣椒醬。咁呢一排呢，全部都係買一啲醬料嘅。咁淨係辣椒品種呢都唔少。咁望翻過呢邊呢，就有一啲李錦記嘅醬料，同埋一啲沙茶醬。咁佢嘅價錢呢係平過外邊。咁我哋都喺度買咗一啲醬料。咁喺中國超市個貨品呢，實在係好多啊，多不勝數。咁要逐樣講呢，都講唔晒。咁就係而家影俾大家睇，所有嘅醬料係呢行嘅，同埋一啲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啲豉油嘅，唔同嘅唔同牌子嘅豉油啊、醋啊咁。咁行翻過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啲冰鮮部嘅。咁呢個冰鮮雞就13個半一隻。咁過返嚟呢邊呢，就係有牛肉啦，跟住又有豬肉同埋有羊肉。咁全部呢啲呢都係冰鮮嘅。咁俾大家睇一睇。咁過返嚟呢度呢，就係一啲海鮮嘅冰鮮海鮮，有魚啦，呢個魚就2個7毫9可以買到一包。咁過嚟呢邊就有唔同嘅海鮮，有墨魚、有魚同埋其他嘅魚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行到嚟餅乾部呢度，有唔同嘅餅乾，都係好多品種，逐一數呢都數唔晒。咁之前我哋都買過其中一啲餅，個價錢係平過外邊一啲嘅。
咁最後行到呢個位置咧，每次咧有特價品咧，佢就會擺喺度。咁所以擺喺度嘅餅乾咧，都係清貨價嚟嘅，或者一啲特價嘅比較平。咁而家我哋咧就準備結帳啦，排隊俾錢。咁我條片咧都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呢條片。下次咧，我哋再去另外一間市場，再睇下啲平價貨啊！咁大家繼續收睇我嘅頻道。咁我喺度多謝大家先。